灣區置業站助你輕鬆置業，我係雪文啊。平時咧珠海市區樓咧要差唔多3萬蚊一平噶嘛，哇！而家半價，係啊，你冇聽錯，係半價，你就可以買到一間啊。咁所以仲平過咧坦洲嘅價。咁同埋咧呢度咧係市區，係珠海嘅香洲區啊。咁而家咧我就身處萬舒溪里啦，呢個樓盤嘅來源區啦。咁我哋見到咧成個小區咧，其實佢有4棟嘅，佢咧係會由3房啦去到4房，91啦到118平㗎。咁而家咧樓盤咧，我哋見到咧佢已經起好晒㗎啦。咁其實咧嚟緊咧嘅5月30號咧就會交樓㗎啦。咁除咗樓盤去準備咗之外咧，其實咧佢連隔離嘅商業配套咧都準備好晒㗎啦。我哋見到咧呢度咧有成8萬平嘅商業體㗎。咁我哋可以見到啦，哇！呢個商業街咧其實好靚啊。我哋可以想像到咧，到時咧住喺度，一落樓下咧，無論買嘢啦、食嘢啦、行街啦、shopping 啦，呢度一應俱全。仲要咧呢度咧仲有一個8600平嘅鄰里中心喎，即係我哋嘅街市啊。咁所以你日常生活咧，呢度咧真係一應俱全㗎。咁呢度有3個戶型啦，一陣間雪文咧都會拍晒俾大家睇嘅喎。咁但係未拍之前咧，大家咧可能都會有個諗法就係點解會咁平咧？咁老實講啦，咁其實呢一個樓盤咧，佢咧就唔喺香洲區嘅市中心位置嘅，佢就比較近坦洲，喺側邊嘅位置嚟嘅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咧佢就冇市中心啦，佢個配套咁完善咁齊全。咁呢度個配套咧，其實佢就發展中嘅。咁所以咧呢邊附近咧商業啦同埋工業會比較多啲嘅。咁例如好似我身後啦，呢度咧就隔離嘅總部嘅寫字樓都係呢一邊嘅。咁所以呢邊咧個住宅嘅地區咧就比較少啲。咁同埋咧，所以咧佢中學啊、小學咧亦都比較少啲㗎。有少少好似我哋香港嘅將軍澳、沙田以前咁樣啦。咁啊，所以咧佢咧嚟緊咧會逐漸俾啲時間咧去發展。咁所以正咧佢就反映咗喺呢個樓價嗰度啦。咁我哋咧可以一齊睇到啦。其實成個小區咧，佢已經起好晒，封咗頂啦。而家係做緊內部嘅裝修嘅啫。咁同埋咧，隔離咧呢8萬平嘅商業體啦，包括埋呢個酒店啦，我哋亦都見到封咗頂啦，同埋做好晒、起好晒㗎啦。咁所以呢個大家可以放心。咁講翻樓盤呢個交通啦，其實由樓盤去港珠澳大橋咧，只係需要20分鐘㗎咋。咁同埋咧，我哋5分鐘咧就可以去到山姆超市、印象城啦。跟住咧15分鐘之內咧，包括我哋熟悉嘅華發商都啦、環宇城啦、優越城啦、澳園啦、富華里等等咧，全部已經可以去到㗎啦。咁大家可以放心喎，因為呢一度咧係格力嘅品牌起嘅喎。咁無論佢嘅起樓啦、隔離嘅商業體啦，都係格力嘅支持啦。咁同埋咧，佢嘅管理咧都係格力㗎。咁所以大家咧係可以放心㗎。咁啊，大家應該好緊張啦，想睇下佢呢3個唔同嘅戶型啦。咁我哋一齊上去睇下，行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嚟到118平啦，南北通雙陽台呢個戶型喎，最正咧都係啦，呢度係珠海嘅市區樓，單價咧都係14000幾咋，仲要包埋精裝，係咪好吸引咧？好似呢個咁靚嘅鞋櫃啦，已經包埋啦。咁同埋咧呢個戶型係比較特別嘅，呢邊有隻明窗，咁到時咧無論通風啊、採光咧都係相當之好㗎。跟住我哋過到嚟呢邊啦，其實有個客房嘅，呢個客房咧相當之闊落㗎。你見到個開間咧，其實咧你擺雙人床啦，仲有床頭櫃同埋高身嘅衣櫃咧，都綽綽有餘空間。咁跟住啦，佢個採光咧都相當之好㗎，因為佢有個觀景窗。跟住哇，呢度咧真係南北通雙陽台，兩邊咧都係相當之闊落同埋舒服㗎。咁我哋實測咗啦，佢呢個開間咧有成3.4米㗎，所以你到時擺 sofa 啦、茶几啦，亦都係綽綽有餘空間。同埋呢個比較特別少少喎，佢陽台咧有成5.6米喎，你睇下幾闊嘅空間，所以你到時咧可以咧打埋出嚟，偷闊個客廳又得嚇，甚至留翻嚟咧呢度做 gym 咧都可以。咁呢度值得一提咧，呢度咧其實我哋陽台望翻咧，其實呢一度呢一個位置我哋可以睇一睇啊。嗱，樓下咧就係8萬平嘅商業體嚟㗎。咁到時你無論買餸啊、煮飯啊、食嘢啊，其實樓下呢度咧都係一應俱全嘅商店。仲有咧一個鄰里中心，即係我哋叫嘅街市啦，呢度都有㗎。過條馬路過去咧，相當之方便㗎。跟住我哋入嚟睇埋個廚房啊，同埋飯廳啊。嗱，呢一邊咧就客廳啦，隔離咧呢個就係飯廳位置啦。你擺4至6人台咧，都係綽綽有餘個空間啦。跟住啦，呢邊咧就係廚房啦。廚房亦都係啦 L 型嘅設計，洗切柱啦，亦都係我哋嘅洗碗機咧嚇，同埋咧涼霸咧喺呢個咧精裝上面都包埋，仲有咁靚嘅鋼琴面。呢度咧亦留咗一個大嘅雙門雪櫃位置㗎啦，已經。跟住啦，我哋就過嚟呢邊嘅生活陽台啦。生活陽台咧就向我哋嘅內園嘅，所以咧出嚟咧亦都可以望到我哋嘅靚綠色嘅內園景㗎呢度。
咁另外咧，亦都可以望翻我哋嘅商業街嗰邊嘅。咁當然啦，陽台咧亦都係一半面積咧係贈送俾業主嚟㗎。咁而呢一個戶型咧，亦都係動靜分區嘅喎，所以房間咧就喺呢邊。嗱，唔少得行過咧，又要講下呢個智能面板啦。無論喺呢度咧，手機都控制屋企嘅冷氣啦、窗簾啦等等智能家居嘅。咁你見到啦，成個洗手間咧。呢個客廁咧，哇都闊落啊，其實咁亦都係啦，所有嘅細節咧都相當細心，擺沐浴露嘅位置啊呢啲咧佢哋都做埋嘅。跟住再隔離對面呢個咧就係另外一間房啦。呢間房咧可以做長者房嘅喎，我覺得，因為呢度可以擺張床之餘咧，其實一起身咧長者就可以出去啦，做下運動啊睇下呢個曬下日頭啊，曬下陽光咧都相當之好㗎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過嚟睇埋對面嘅客房啦。嗱，呢個客房咧，其實相對呢個空間咧就相當之大㗎，因為我哋實測咗啦，唔計窗台呢個位置啊，由呢度去到嗰度咧，其實已經成2米半，所以你無論擺啲雙人床啦，再擺埋櫃咧，個空間咧都相當之闊落，擺埋書台都仲得㗎。咁同埋呢度咧有隻大嘅觀景窗啦，我哋可以睇翻自己嘅內園景觀㗎。好啦，咁跟住我哋就睇埋我哋嘅主人房啦。嗱，呢邊咧就係我哋個主人房啦。其實主人房嘅空間咧都相當之大嘅喎，因為呢度咧其實咧我哋擺咗張1.8米嘅床之餘啦，其實擺埋床頭櫃啦，左右床頭櫃咧個空間咧都綽綽有餘。咁同埋咧窗台位置亦都係啦，全贈送嘅。到時坐喺度欣賞下呢個市區咁開揚嘅景觀，真係好難得㗎。咁仲有咧呢度咧仲有一個步入式嘅衣帽間嘅喎。你睇下今日一開盤咧已經好多客人嚟睇樓啦。呢度咧可以做一個步入式衣帽間，男主人、女主人各一排啦。咁同埋咧呢個洗手間咧，其實主人房嚟講相當之大，你見到佢咧全部鏡櫃去到馬桶上邊啦，智能馬桶包埋，咁仲要咧你見到個淋浴區咧，哇個空間咧相當之闊落㗎。咁窗台位置亦都係全贈送嘅。咁呢個咧南北通雙陽台咁正嘅單位，你見到今日咧已經開盤咧相當之多人㗎啦，真係手快有手慢冇啊！因為呢個單價只係14000幾嘅咋，即刻聯絡説問啦！而家咧，我哋就喺91平3房2個洗手間呢個戶型啦。哇，精裝交付咧，咁靚嘅木門啦，咁同埋咧呢個指紋密碼鎖咧都係包咗噶啦。咁呢度咧都要再值得真係一提啊！我而家身處咧係珠海香洲區市區嚟㗎，咁但係佢個單價咧個總價咧其實仲平過中山坦洲，140萬咧就可以有呢套單位啦。你話正唔正咧？咁所以真係好吸引喺度。咁同埋咧呢度咧91平咧佢可以做到個 L 型嘅廚房啦。咁而家咧就開放式嘅。到時交付俾你咧，係會有道趟門咧，一個實廚嚟㗎。咁當然啦，佢唔少得咧呢個大明窗啦，同埋大星盤。咁最緊要咧，交付嗰陣時咧，仲有埋洗碗機㗎。你話正唔正咧？咁而家咧做咗個開放式嘅廚房啦，同埋擺咗個賭台喺度嘅。咁啊呢度擺咗張4人餐桌啦。咁到期時咧設計咧，你可以隨便設計㗎。咁到我哋嘅客廳啊，其實佢91平，咁但係我哋實測咗開間啊，有成3.2米㗎，其實都唔錯。你見到擺 sofa 啦、茶几啦、電視機咧，都係相當之齊全㗎。好，跟住過到嚟我哋個陽台啦，陽台呢度咧，我哋可以睇下個景觀咧，相當之開揚㗎。嗱，我而家身處4座啦，其實3座喺隔離，個景觀咧都係望到全季酒店啦，同埋都係開揚㗎。咁同埋當然唔少得咧，呢個陽台面積咧有一半咧都係贈送俾業主嚟㗎。跟住咧呢度咧，哇要提一提，咁靚嘅風管式冷氣咧，格力嚟㗎，都係送俾業主㗎。仲要咧全屋都包晒㗎，無論廳啦、房啦，所有位置咧都有咁靚嘅格力風管冷氣㗎。咁嚟到呢度啦，要提一提啦，今次格力真係呢個精裝咧相當之重本，佢連呢個智能家居咧你都做好晒，無論喺呢度控制嘅面板啦，同埋手機控制啦，即係未翻嚟之前咧開定冷氣等你都得㗎。所以你話呢今次嘅精裝係幾咁落本啊？跟住過到嚟啦，呢間客房相當之大，因為呢個你見到呢個衣櫃咧相當之大，收納空間相當之多啦。咁另外我呢度咧仲可以擺張雙人床啦，同埋呢邊咧有個大嘅書台喎，所以呢間房間空間咧其實相當之大㗎。咁跟住對面啦就係洗手間啦。咁呢一個客廁咧，咁你見到咧所有嘅浴具咧都係包晒㗎啦。咁同埋呢個淋浴區嘅空間咧都係充足㗎。跟住我哋就過嚟睇埋另外一間房啦。嗱，呢一間房咧佢而家就做咗書房啦。咁但係其實你擺張雙人床或者單人床呢度咧都係有充足嘅位置㗎。咁當然啦，你都可以做功能房，例如麻雀房啦、健身房啦，呢啲都可以㗎。
跟住到呢邊啦，就係我哋主人房啦。嗱，我哋主人房一定唔少得就係一個套間啦。咁呢一度咧，佢套間咧成個鏡櫃啊、智能馬桶啊，同埋淋浴區呢啲咧，所有嘅玻璃門呢啲咧都係包晒噶啦。咁同埋有我最中意嘅明窗。跟住啦，到呢一邊啦，就係我哋主人房空間啦。嗱，見到擺咗雙人床啦，左右床頭櫃，嗰邊擺埋個衣櫃都係夠空間㗎。咁同埋咧，呢一度咧，其實好難得有市區樓咧，可以有咁開揚、咁闊落嘅景觀。咁呢度仲要係珠海香洲區嘅市區喎，咁所以咧其實真係好正㗎。仲要而家咧總價咧140萬，即係平過坦洲啊！仲要包埋咁靚嘅精裝啦、全屋嘅冷氣啦、洗碗機等等啊。咁所以呢度咧真係手快有手慢冇啊！大家咧如果有興趣咧，就即刻聯絡説問啊！咁而家咧，我哋就嚟到一個大環廳設計啊，104平，哇！你睇下，我哋實測咗啦，未計廚房啊，呢個開間咧已經有成5米半啊。咁除此之外咧，除咗個客廳大之外咧，個陽台咧都相當之大，亦都係咧5米半㗎。所以如果你到時推咗隻窗出嚟咧，封埋咧，變埋客廳嘅空間咧，就更加闊落、更加大啦。咁同埋咧，平時咧環廳嘅設計咧，好多時俾兩邊嘅樓包圍住嘅喎，咁啊冇乜景觀。而呢一個咧，你睇下佢左手邊咧，哇，全部都好開揚，個景觀咧都相當之舒服㗎。咁跟住我哋一齊過嚟睇翻個戶型啦。咁其實咧呢個104平啦，有4房2個洗手間㗎。咁最正咧，精裝上面咧，除咗全屋嘅冷氣包晒之外咧，你見到咧，哇，連呢個度身訂做嘅鞋櫃咧都包埋㗎喎。見到咧呢個收納空間咧都相當之深㗎。跟住啦，鞋櫃對開咧就係我哋嘅洗手間啦。呢個洗手間咧就做咗乾濕分離嘅。平時咧乾濕分離有啲洗手盤咧比較細，呢個都比較大啲㗎。鏡櫃啊、浴具啊，亦都係全部包埋。咁你見到佢淋浴區呢個空間咧都闊落㗎。咁同埋咧喺精裝度咧，佢好細心喎，連擺沐浴露呢啲位置咧都做好晒㗎啦。咁同埋所有浴具咧都係有品牌㗎喎。跟住我哋過嚟隔離啊，咁呢一間房咧就係比較大嘅客房嚟嘅喎。我哋實測咗咧，呢度咧有成2.9米咁闊㗎，咁所以你無論擺雙人床啦、床頭櫃啦，空間咧都綽綽有餘。跟住再過嚟出邊呢度啦，嗱5米半嘅開間，其實未計呢一個廚房喎。如果廚房咧你做埋打開埋咧就仲大，咁廚房空間咧，哇，其實104平咧相當充足。呢個星盆位啦、洗切煮啦，最正係咩啊？精裝上面咧包埋我哋解放雙手嘅洗碗機啊！呢個我好中意㗎。咁啊，當然3件套就包晒啦。同埋咧，佢亦都預留咗位置咧，擺個雙門大雪櫃，同埋咧喺精裝上面包咗好多啊。咁另外咧，連呢個涼把咧都係包埋㗎，所以煮飯嗰時咧相當之舒服。咁到環廳嘅設計最好咧就冇乜走廊位喎，咁所以你見到咧所有嘅廳咧都係用盡㗎個空間。咁而呢度咧就另外一間客房啦，未計窗台呢個位置啦，呢度咧其實已經有成2.2米㗎啦，可以擺張單人床啦嚇，大嘅衣櫃都可以。咁同埋呢度咧亦都有個觀景窗，窗台位置咧亦都係贈送俾業主你㗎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做埋榻米咧，個空間咧就更加大啦。咁呢個咧就係另外一間房啦，亦都係啦，我哋咧亦都度咗佢係2.2米嘅闊啦。咁到其時咧，你可以做麻雀房啊、健身房啊都可以㗎。跟住到我哋嘅重頭戲啦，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。嗱，入到嚟主人房，哇！你見到咧呢個空間咧相當之闊落㗎。你見到呢度擺張1.8米嘅床，都空間綽綽有餘，左右床頭櫃。當然啦，唔少得呢個咁靚嘅觀景窗啦。我哋喺珠海嘅市區樓嚟嘅喎，其實有咁開揚嘅景觀咧，真係好難得㗎。咁當然啦，呢個窗台位置咧都係全贈送俾業主你㗎。咁另外主人房呢度啦，佢仲可以有一個步入式嘅衣帽間，左右兩邊咧擺晒衣櫃嚇。咁啊，男主人、女主人都可以擁有你嘅私人空間啊。跟住啦，呢個洗手間咧，見到咧做得相當之好嘅，佢嘅鏡櫃咧係拉到去馬桶上邊啦，而呢個智能馬桶咧亦都喺精裝上面包埋㗎啦。同埋咧，主人房呢個咧淋浴區咧相當之闊落㗎。咁同埋咧，亦都係啦，呢個窗頭位置咧全贈送，到時坐喺度沖涼咧都好舒服㗎。咁呢一個咧就係呢一個戶型嘅介紹啦。咁今集嚟到呢度就差唔多啦，希望大家可以俾個 like 同埋免費訂閱我哋嘅頻道。下集見，拜拜。